一陣你見到叔叔咧，就親手交張卡俾佢噃。我知啦，叔叔咧喺入邊咯。遊客到，叔叔，多謝你嗰日救咗我張卡俾你㗎。小朋友，你認錯人啦！輝仔啊，你會唔會真係認錯人啊？嗰日真係依個叔叔救翻我喎。叔叔，你係咪唔認得我啊？嗰日你抱起我嘅咧，我差啲俾車車到嘅。小朋友，你真係認錯人啦！你都帶去酒吧啦。小朋友咧唔適宜喺呢一度㗎。哦，輝仔啊，我哋走啦。明明係呢個叔叔，點解佢唔肯認咧？叔叔而家有嘢做啊，遲啲我哋再揾佢啦。走。你喺出面等，我打飛入去。遊客到，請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加六謝禮。吳生，兩位阿 Sir，乜咁有心啊？唔好意思，阻住你辦喪事，不過有啲嘢急住問你。咩事啊？琴日你有冇見過李秀儀？李秀儀？你堂細佬個女朋友？冇，我冇見過。咁啊，琴日下晝2點，係咪打個電話俾你？係，佢打個電話嚟慰問我，佢有冇時間嚟送殯？點知連花牌都冇過。遊客到，唔阻你。請留步，一鞠躬。姐姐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唔見到呢個女仔啊？呢個話我不認得佢啦，我都未見過咁醜樣個女仔㗎。咁你幾時見過佢㗎？幾時？尋日下晝啫嘛，我見到佢唔生水喉，我叫佢生，佢自己鬧我死八婆啊！呢兩個都衰人嚟嘅。有個女清潔工人話，琴3點鐘喺呢度見過李秀儀。李秀儀勒索得周運和，亦都會勒索林浩天。佢琴日呢度應該收錢。佢嚟完呢度之後，應該揾娥姐收錢，但佢就冇出現過。睇派咗咗閻羅王度報道咯。咁你即係話林浩天喺度殺咗李秀儀，咁條屍蟲都係邊？只有一個方法，佢可以好順理成章咁問條屍走，放入棺材度，扮出殯台就。咁而家點？有咩事啊 Sir？我哋而家懷疑你殺咗一名中國籍女子李秀儀，你仲將條屍放喺棺材度。你有咩證據？你唔係想開棺係嘛？你放心，我哋只係想抬一抬副棺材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老婆咩得罪你哋啊？連死人都唔放過！喂，差佬唔係大晒喎，我驚你哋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呢個不如點解你要殺李秀儀啊？佢勒索我，佢話我唔俾80萬佢，佢就爆晒啲嘢出嚟。你驚唔知仲有幾多80萬跟尾？你殺得鐘永才、林浩江，唔爭再殺埋李秀儀。鐘永才唔係我殺嘅，係阿江殺嘅。我只係俾佢夾硬屈咗入局。我唔飲水點撳得牛頭低啊？係我自己攞嚟衰，係我冇用。佢點解你入局？我老婆前幾年發現咗有 cancer， 我好愛佢，佢一直都幫我捱起間鋪頭，
我唔可以就咁俾佢去，我要用最好嘅醫生，用最好嘅藥嚟醫翻佢。但我用晒啲積蓄，佢都全部起色，鋪頭嘅生意係越整越差。間鋪喺銀行已經壓上壓，我爭人嘅錢就越整越多，還極都還唔清。阿廣知道咗之後，話有個人可以幫到我。如果我唔係走投無路嘅，我根本就唔會借大耳窿。而我第一次見你手藝，就喺鋪頭，係阿江介紹俾我識。好啊，陣間見，拜拜。嗱，單嘢幫你搞掂咗啦，聽日記得準時到啊。聽到啦，搞掂晒，約聽日12點。天你同埋我一齊去㗎？嗰度而家一齊咯。頭先嗰個咧，係咪你女朋友嚟㗎？係啩？你都唔細㗎啦。如果你中意人嘅，同你結婚啦。唔好講埋啲衰嘢啊！你啤啤佢預祝下先，攞兩支大啤嚟，斬條雞添。你大佬啊？係啊，財哥。佢間鋪咧開喺旺區嘅，啲生意唔憂做嘅。而家經濟唔好，啲生意咧好難做。如果唔係，都唔使財哥你幫忙啊。我唔係幫你啊，做生意咋？啲規矩阿光講晒聽啊。講晒啦，財哥。攞啲嘢出嚟啊！財哥，呢啲咧係我間鋪按俾銀行嘅證明文件。執唔執查出嚟？好啊。嗱，呢嘢咧循例咁等喺我度嘅啫，最緊要知道間鋪係你嘅，無謂玩咩人間蒸發啊嘛，係嘛？等我陣。哥啊，嗰個兒咧係我哋女朋友嚟嘅。見到啦，電話。嗱，呢度50萬，冇問題嘅話，或者歸。點解要寫住我借你70萬嘅？有20萬夠數我㗎。江啊！嗱，兩兄弟唔係咁都計係嘛？簽啦！嗱，臨簽咗佢啦。其實要我孭埋阿江嗰條數，我真係好辛苦。咁你辛苦啦，啲利息咁高。以前鋪頭生意好嗰陣，根本就唔成問題。但係好衰唔衰撞正禽流感，我間飯店咪專賣雞嘅，仲邊有生意做啊？而嗰個鐘永才1、2個禮拜都唔肯通融，仲有一班爛仔嚟喺度搞事。仲有個15蚊嘅茶餐，有杯燒鵝奶粉，仲包杯嘢飲嘅。有位過嚟坐啊！攞2杯茶過嚟。望咩望？兩位，你仔想點啊？你日日咁，我點做生意啊？還錢我哋咪走咯！你估真係唔驚呢度啲禽流感？好，你唔走我就報警。爭人錢用惡人先告狀，快報警！爭錢唔使還啊！打！明爺，有事慢慢講啦。你打死佢咪斬條數爛尾。喂，佢死咗啊！條數我唔想你孭噶啦。唔好玩我啊，鼎爺！玩你？打！鼎爺啊！腳趾啊！停手！大佬，點啊？嗱，你呢期數咧就拖咗1個月，我而家俾多2日時間你，我後日再嚟你冇錢還咧，唔好話我冇面俾嘅。唔該，鼎爺。你唔好以為走得甩啊！我知道有生 cancer 喺邊間醫院住啊！搞我老婆，同你搏命！大佬，喂，唔好啦！阿嫂餓咗咩？阿嫂仲瞓喺醫院等你照顧㗎。佢話要搞我老婆啊！佢講下嘅咋，你有錢埋俾佢冇嘢㗎啦。咁你可以點啊？做唔到生意揾唔到錢，一樣要死。即係咁啦，聽朝我同你再上去揾阿財叔，再嗌下佢睇下有冇得再通融。你估我間未嗌過咩？佢話天王都冇面俾啊！你上次去得唔着時啊，梗係啦。今次我探好晒路㗎啦。阿姨話俾我聽啊，佢一早飲完早茶，心情最靚㗎。我哋係趁佢心情最靚嗰陣時上去揾佢，話唔定有望咧。你俾把刀我先啦。財哥啊，你每日都揾啲人去我鋪頭度搞事，我仲邊度揾錢還俾你啊？咁而家怪我咁話啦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但係唔係就唔好阿支阿咗。你有錢就等低，冇錢就等低條命。咁粗做咩啊，財哥？萬事有商量啊嘛。有咩商量啊？咁有冇得商量啊？哥，你黐線啊！唔係咁，你有辦法？
靚姐啊，唔好立亂嚟啊！你想點？唔使問啦，係嘛？入房開夾晚啦。喺晒度啊！我哋老走啊！財哥，你放慣數唔係唔知規矩係嘛？呢啲本嚟嘅咋，仲有啲識咧。我唔冧到佢冧你噶，你講你真係上嚟求情啊？你都戇居！你殺咗人，你知唔知啊？知唔知道啊？你冇搞錯啊！而家係我幫你殺人啊！呢把刀你噶，上面有你啲指模噶。嚴格嚟講，你係主謀，我最多係幫兇咋。企喺度做咩啊？拉你走啦！我幫你應謝佢啊！阿光走咗之後，跟住我就攞埋張借據走。我出去嗰陣，咁啱俾我見到個細路，差啲俾佢車撞。陳傾有一個仔，4歲嗰陣時佢交通意外死咗，所以嗰朝早嗰個細路喺馬路上面咁危險，我就諗都唔諗撲出去救佢。有冇事啊？咁係咪因為個細路認得你，所以你殺埋佢？唔關我事㗎。如果我要殺佢，我就唔救佢啦。我哋只係冇講做。有一日，阿光攞張報紙嚟質問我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咁樣俾條僆仔點到你想？當時個情況好危急，個僆仔真係俾個車死啊！佢死好過你死啊！如果佢認得出你，你邊度都唔使去啊！咁細個，邊有咁叻立我係認得我啊？應該冇事嘅，都係小心晒1萬年船啊！你想點啊？咩想點啫？關你咩事啫？個僆仔得8歲㗎咋，佢咩都唔知㗎。本咗我救咗佢之後，我跟住就走啦。佢認唔到我㗎，你放過佢啦。嗰2日我睇報紙，知道嗰細路俾人持刀襲擊，我知道一定係阿光做。真係估唔到，阿光連嗰個細路都唔放過，要殺埋佢滅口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同自己講，我一定要諗辦法去勸掂佢，唔可以再傷害嗰個細路。點咗仲未諗到辦法嘅時候，佢又同我講話想殺埋嗰個女目擊者。佢簡直就天！阿光喐啲就話殺人，我唔可以再俾佢亂嚟。於是我就落重安眠藥喺碗燕窩度。我知道阿光嗰份人好狼，我阻得佢一時，唔阻得佢一世。就算今次單嘢嗰個女人唔爆出嚟，下一次佢又唔知搞啲咩出嚟累我。而且我唔可以成世俾佢攞把兇刀嚟威脅住我。雖然大家係同兄弟，但係佢唔死，我一定俾佢累死。睇住阿光冇晒呼吸，我先至驚。佢已經殺咗人，我點樣處理佢條屍？最後俾我諗到一個辦法。林生咁早啊？林生啱啱拖完地啊，睇住先啊！哦，得啦。我喺度逗留咗1個鐘，着翻晒啲女人衫，做到好似同佢上完床完咗事先走。我踩咗一段路之後，先搭的士去醫院。因為我知道你哋一定會查有冇的士去兇案現場嗰區接個可疑人不走。我11點半去到醫院，我為咗揾證人，就特登去問姑娘攞熱水。姑娘，有冇阿嬸喺度咧？我想攞啲熱水啊！幫你揾揾啦。唔該你。你將林木光扮成女人，但係你有冇幫換翻女裝鞋？加上清潔阿嬸又見到你。其實我都係臨時決定殺阿光，就算諗到都冇用。我根本就冇鞋俾佢換。因為我老婆啲鞋根本就唔啱佢着。你扮女人離開係傷唔到我哋警方，你唔揸走架車，亦都唔想我哋懷疑你，以為你冇理由咁蠢，俾啲線索我哋跟。
我咁做都係唔想阿江再害人。如果佢唔死，嗰個細路同嗰個女人一定好危險，而且佢仲會用殺鍾永才嗰把兇刀成世咁要挾我。你唔想俾人要挾，所以李秀儀都要死。做錯咗個開頭，就好似雪球咁越滾越大。我份人做嘢唔中意轉彎抹角嘅，一口價80萬，收咗錢我自然會消失噶啦。我冇咁多錢。好啊，咁你揾定人代你去送你老婆奔啦。乜阿光冇話俾你知咩？佢將所有嘢都講晒俾我聽啊！你哋用嚟殺財叔嗰把刀，家陣仲向我度。睇你一款老老實實，估唔到你會狼到連自己堂細路都殺嚇！我唔知你講乜。你真係當我流㗎？你真係以為我咩都唔知就嚟拋你問你攞錢啊？阿光死嗰日啊，明明同我講話上你度嘅，個電話錄音家陣仲向我説點啊？而家你知我講咩未啊？80萬2條人命，收平你㗎啦！我邊有咁多錢啫？有錢我唔使問人借啦。唔關我事啊！阿光話你同你老婆買重保險嘅，你冇攞份保單，問人賒又好，問人借又好，我唔理啊！我要嘅係錢啊！我俾1日時間你，後日我要見到啲錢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喺差佬度爆你大鑊！唔好諗住玩嘢啊，僆仔，你唔夠我玩嘅。我根本就冇錢，又要搞老婆嘅白事，但係李秀儀係都纏住我唔放。喂，林浩天，我個80萬搞掂未啊？今日我同我老婆守夜啊，究竟有咩事啊？都等我做完白事先講好唔好？係啊，真係凄涼啊嚇！不過冇咗你嗰筆錢啊，我都好凄涼噶。啊唔係，諗落好似你老婆慘啲，最後嗰程個老公去咗踎監，都送唔到自己喎嗬。係佢自己攞嚟死，佢咁中意錢，我咪叫佢自己上嚟殯儀館攞咯。冇人見到你嚟啊嘛！喂，黐線㗎你，想嚇我啊？錢呢？真係冇人見到你嚟。冇啊！你咁驚青，之前咪仲買咁多衰嘢啦？嗱，淋磅水啦！喂，嗱，攞錢過嚟啊！要錢啊嘛！好，我俾你，我俾你。要錢啊嘛！好，我俾你，我俾你。我都唔想係佢逼我咁做，我仲以為神不知鬼不覺，點知都俾你哋揾到上門，就係嗰個手提電話。你諗到將條屍擺喺棺材入邊，你都算住。不過可惜，天網恢恢。